大家好啊！我係香港註冊中醫余德賢啊。今日要同大家分享咧嗱，婦科病啦、月經不調啊、幸福 BB 啲誕生啊咁樣，我哋睇睇 BB 仔。人體臟腑經絡氣血運行啦，同男女都係一樣嘅。但係婦女咧喺生理上咧就有月經啦，有生育啦，有哺乳嘅特殊功能喎。咁中醫理論咧就係、我哋臟腑中嘅腎啊、肝啊、脾啊、胃啊、縱脈啊、人脈啊，同婦女生理病咧有密切嘅關係。咁婦女生理病咧就係月經病啦、帶下啦、妊娠啊病啊，同埋產後病啊、婦科疾症啊咁樣。咁我最常見咧就係月經少啦、月經過多啦、月經過長啦，或者係崩漏啊、閉經啊、經期頭痛啊、頭暈啊、乳房脹痛啊、情志異常啊，斷咗經咧又嚟啊，更年期綜合症等等。中醫學對痛經主要嘅病機咧，就要邪氣內寒，精血虧虛啦，正值經期嚟嘅前後啊、中馬啊、任馬啊嘅氣血咧，生理嘅變化咧，導致咧肝包啊，同埋嗰啲氣血運行啊，唔通順啊。咁唔通咧，中醫嚟講咧，唔通就即痛噶。所以咧，痛經經常變氣血虛弱啦，寒熱啊、血瘀啦，濕熱鬱結啦，同埋嗰個腎氣虧損等等。呢個醫案，某小姐20歲，佢主要講咧就係月經唔準，經血但係成日都會遲7日左右，經期咧嚟咧就好痛，小腹咧就好痛咧，佢腰痛啦，經血少啦，有血塊啦，每個月都要食止痛片喎。咁要熱敷個腹部，佢熱水就敷個腹部，唔可以上唔到班。患者咧面色蒼白啦，抹面啦、胎白啦，嗰條脷暗紅噶。經產時咧，或者係紅瘀舌瘀血瘀啊。喺乳液嘅三角窩咧，同埋乳急請嘅腎啊、肝啊、腎啊、平間切跡嘅輪腔鼻等，佢有陽性點。經過我溫通經脈後，佢個痛就減輕。事後咧，每次月經嚟之前咧，就之前一個星期就做針灸。咁經過治療之後咧，佢個痛經嘅病咧已經唔好咗啦，冇啦。個小姐25歲，佢主要咧就月經混亂啦，每個月停經後幾日之後又再嚟月經。唔規律嘅陰道出血啦，1年幾啊，膀胱炎啦，陰道發炎啦，反覆甩頭髮單足4年嘅頭甩頭，咁失眠啦、頭暈啊、心煩啊等，接受咗針灸之後咧，嗰啲症狀咧改善之後咧，個小姐接受咗康復記者嘅訪問。咁據講咧，患病嘅心理歷程可以睇啊！呢啲訪問可以好好噶，呢啲訪問咧，你哋可以攞嚟睇睇，非常之好。入邊睇到佢辛苦，好似入過醫院啫。三角窩相當於我哋人體嘅內生殖器啦，內生殖器有子宮啦，有可以用嚟治啲婦科病啦，有痛經啊、閉經啊、膀胱炎啊、男士嗰啲性功能障礙啦，呢度有個腎黃炎，我上一篇講過，佢除咗鎮靜、安神止痛之外咧，抗過敏亦都戒煙嘅主要嚟。三個窩係我經常醫療
醫病嘅一個方法嚟嘅。比如講20幾年前咧，我到法國旅行嘅時候咧，就醫一個年輕人咧，閉經半年啊，個肚就脹痛、胎白，同埋嗰個紅啊，紫紅嘅瘀斑添。咁咁啊，經過我治療嘅之後咧，我主要取咧就係取心搏窩，主要就係取呢個心搏窩。咁治療嘅時候咧，第二日好開心同我講，佢已經嚟月經咯喎，哇！半年冇嚟接我咁快，哇咁快嘅，我話好開心啊，可以幫到人啊！好多年咧，好多年嚟咧，個治療咧，好多好多嚟嘅婦女月經不調生唔到 BB，咁經治療之後咧，哇！2017年咧，我就寫幸福 BB 的誕生。咁我以下咧，我哋睇睇啲 BB 仔嘅相片，有啲已經好大啦，有啲 BB 已經長大咗啦。鄭小姐咧，鄭小姐2014年咧8月7號，佢心情咧好沉重，咁仲同我講婦科檢查咧，確診我患上卵巢多囊綜合症，唔可以懷孕。咁我就經過我辨證處完啦，經過我睇針啊、調理啦、睇完個調理啦，一個療程10次未做晒。2014年9月，佢同我講已經懷孕啦。2015年尾咧生咗 BB 啦，BB 仔好開心啊！好啦，2017年11月咧，佢又生咗第二胎喎。哇！我真係好開心啊！感恩中國醫學啦。某一日咧，我哋診所咧就好熱鬧嘅。梁小姐咧，我同佢先生咧帶 B B 嚟探望我哋喎。B B 好可愛啊！因為梁小姐咧，因為月經不唔準咧，接受咗好難受孕啊。都經針灸治療之後咧，幸福嘅 BB 生日 B B 啦。當時咧 B B 4個月啫，4個月啫。我睇佢嘅笑容咧，真係幸福嘅 B B 咧。呢啲用好多㗎，因為我唔可以盡都攞出嚟講，都攞出嚟好多。好啦，睇到一個徐小姐咧，當年時月經不調咧，都唔能夠受孕啦。經針灸同埋中藥調理下，生一對好可愛嘅小姊妹啦。好感恩中國醫學，係呢個又係啊。李小姐因為內分泌失調咧，嚟針灸調理。當年咧，呢個咧之後咧，生日之後咧就生咗8歲嘅哥哥，再生咗3歲半嘅妹妹啊，一對好可愛嘅小兄弟。我好開心啊，好感恩咧，天父賜俾我今生係一個中醫師，發揚咗我哋中國醫學，俾嗰個家庭帶嚟孩子們嘅歡笑。呢樣好多，我唔可以講晒，呢樣有好多好多啊，好開心咋。好啦，我哋睇睇心搏窩，心搏窩你入邊咧，你哋睇下有輸卵管啦，有附件啦，有子宮啦，內生殖器啦，呢啲位咧可以如果你連月經不調嘅時候咧，可以多按摩呢個心搏窩，心搏窩呢個地方。啲女仔好可愛噶，女仔真係好好噶，多啲按摩啦。婦科病咧喺乳液產子咧有幾個好重要嘅穴位，喺心搏窩中嘅子宮、附件、輸卵管、神門，以及胼中嘅肝腎、平經泄積嘅內分泌，足三里嘅太溪啊，足三里啊，睇完個足三里啊，心陰交啊，太溪穴咧係個神經，我哋腎嘅原穴嚟噶，可以咧就係啲腎咧健腰膝啊，膝頭哥痛啊，月經不調啊，耳鳴啊，腎炎啊，
膀胱炎啊、神經衰弱啊、下肢癱瘓啊。所以咧，有以上嘅啲病狀咧，我希望大家多啲按摩呢啲位。如果有婦科病咧，而家咧香港已經有中醫院啊，都已都有婦科診室診治，你要揾婦科睇，要揾中醫院啦。好，南方鼻特別介紹一個南方鼻，南方鼻喺呢度，南方鼻可以揾，南方鼻咧可以調節各種內分泌引起混亂嘅疾病。有抗過敏啊、抗風濕啊、風濕啊，同埋婦科病啦，泌尿系統嘅疾病、皮膚病，可以預防以上嗰啲疾病。呢個內分泌呢個，我介紹嘅睇完咧就竹心魚，竹心魚係萬能穴位嚟，喺強扶正治療最好啊！我可以好醫好多病徵啊、口脹啊、肚痛啊、風濕啊、水腫啊，可以膝頭哥痛。呢個竹心魚，竹心魚非常之好噶大家多啲按摩啦。好啦，三陰交咯喎。三陰交咧就喺呢個仲有一個內側呢個手指上邊嗰度，呢度四隻手指上內果上邊四隻手指可以喺我做按摩泌尿系統接竹心魚係我哋婦科最長陽嘅穴位嚟嘅。咁譬如生殖器有病啦，泌尿系統有病啦，調理入脾胃啊、疏肝啊、皮膚保養啊、去水腫等等，即係扶正治療呢個竹心魚係啊。好啦，我哋再認識個神經嘅砌溪，砌溪咧就係喺呢度砌溪喺入邊。七頭部就係果關節就係後邊呢個補肝腎啊、補腎啊、補腎氣啊、疲勞啊、早啲太早有白頭髮喎，我哋又有水腫啊、有腰酸背痛啊，咁呢個穴位係好好，呢個穴位係扶正治療，成日都你都可以按摩呢個穴位。OK，好啦，今日就傾到呢度啦，下一節咧，我哋咧就講抑鬱症、更年期綜合症。我哋下一節再見啦，拜拜。